係啊，大家心情都好興奮喎。係啊，準備啊！我仲興奮啊，志偉，因為我今日翻嚟一早翻嚟，等到而家先開始做 show 啊！你幾緊張嘅人？一早翻嚟？係啊，梗係啦。哦，咁我仲犀利啊！唔爭啲唔記得講添，我咧已經將稿咧由頭背到落尾，滾瓜爛熟噶啦。我慘個樣醜樣嘛，翻完又落妝，來完化3、5、7個鐘頭，但眼即係緊張啊，翻唔到，你明白自己，你了解自己，你知道自己醜樣先。Yes。咁啊冇所謂啦，咁大家做咁多嘢咧，都係為咗多謝大家由頭到尾都睇過嚟咧，呢個開心翻埋嚟，多謝大家嘅支持。好啦，唔講咁多啦嚇，我哋馬上要請我哋今日強勁嘅嘉賓陣啊！好啦，咁啊打頭陣嘅咧就係笑看風雲服務社群嘅包文虎古巨基，古巨基，我有獎揞嘅喎，多謝你。第二個咧就係我諗叫佢咧就唔係話 Why not， 而係 Wyman 啊 Wyman， 騷擾啊！哇，受盡騷擾啊！好用咗第三個犀利啦，講波又有佢，講飛車又有佢，但係樣嘢咧，呢一樣嘢大家都唔夠佢嘅就係個善心啊！因為佢係公益金嘅主席余錦基先生。余主席，係，好，跟住咧就係餐餐都見到佢噶啦，佢就係阿貴啦，古天樂。餐餐有熟㗎，安強，個個都唔捨得接佢啊！老友嚟㗎嘛，老友嚟㗎。跟住咧壓軸啦，壓軸咧就係無論愛情啊、友情啊、乜情啊、請呢場請啊嘅，佢唔係黑嘅，不過係白小姐，白韻琴小姐，白小姐你好，白小姐你好，係。白小姐好靚啊！白小姐食咗啲膠啊，你哋唔應該咁樣。威咪話好靚啊，但係噴到咁樣啊！好，咁多個咧，馬上先揀位先啦。我覺得咧，咁多個咧，應該第一個揀位咧就係余錦基啦，因為余錦基出嚟咧就完全冇阻擋嚇，任得人射。乾咁俾你揀先啦。 Age before beauty。好啊！好啦，余主席，你揀邊個位啊？無厘啦啦！哦，無厘啦位。冇你啦！好啦，咁啊跟住就白小姐啦。兩大電台巨子喺度啊！隔離啊，陳偉，好，有請白小姐。 OK，陳偉多謝。咁啊，關埋出嚟都瀟灑嚇，又任得人瞓，或者貓嚟再揀位。我要做王菲出位。啊，出位。唔好攞麻煩。好嘛，咁兩位小生啦，咁啊，古天樂你啊。4位，我剩翻個30位咧，就我俾我哋阿包生。阿小虎啊！包文虎坐定定未咧？好啦，咁啊5位坐定咗之後咧，就馬上要講今晚呢個囉囉攣嘅時間啦嚇。係啦，咁啊囉攣之後會咧，今日寫上嚟嘅咧就係一個叫做阿平咧嘅父母啊。咁阿平係男仔嚟㗎。係啊，但阿平得16歲嘅啫，因為爹哋媽咪太錫佢啦，當佢係女咁湊喎，於是乎咧，湊下咧就越嚟越攣啊，即係啊唔係應該係話即係乸乸地啊，越嚟越 cam 啊咁。唔知會唔會變人妖添？而家父母好囉囉攣啊，攣點算啊？究竟個情形係點樣咧？不如我哋一齊去呢個 cam 啦！我冇做大哥好耐咯，唔好揾我啦係。哎呀媽咪啊，你做咩啫？喺處切出咁絕。爹哋啊，你冇發覺咧？阿平呢排有啲唔妥咧，越嚟越唔妥啊！冇咩嘢啊，佢只不過係嗲一啲同埋呢個乸少少啫。冇事㗎，但係你講呢啲特徵都係女仔啊嘛，咁佢係男仔嚟㗎嘛。媽咪，你平時咪當佢女仔咁湊嘅咩？咁佢而家16歲咯喎，咁大個仔啦嘛，咁你話咁樣，我哋劉家冇後咁點算啫？媽咪啊，唔制啦，你又攞咗嚟膠唇膏。嗱平平啊，大個仔啦，係咪知唔知啊？要好似男人大丈夫嚇，男人 man 啲，好冇？男人有咩好啊？又牛精又冇禮貌，邊好似我哋得咁多人中意啫？智慧啊，你教我哋點算啊？翻返來，唔使驚啊！有我智慧喺度咧，我幫你唔到，我哋有5位嘉賓幫你解答呢個問題。咁首先揀一位嘉賓答先噃。係啊，我哋咧其餘咧就請4位咧就入去嗰個音樂箱裏邊嚇，超級無敵享受下先。隔聲房咁我哋不如請古巨基先啦喎。好啊，其他4位。古巨基，你出嚟先。點啊？咁啊，你哋只需要咧，即係介紹一個女仔扮男裝介紹俾佢，咁啊佢以為係即係男仔啦，咁佢中意㗎啦，咁啊大家咩咯喎？咁咩咧？咁後尾之後咧就即係可以拍下拖，咁之後咧就慢慢到有一日咧，3位煮成熟飯，
嘅時候，咁你就會即係佢都冇辦法都要即係知道自己嘅身份㗎啦，就要係結婚咯咁啊。令到佢唔會打贏咧。阿宇仔嗱，呢個係你個仔啦。其實係好易嘅，阿仔第一件事啊，跟老豆去練車、踢波、玩下手，唔夠人打踢波嘅時候唔夠人玩上打埋交，然後咧我會同你去男校寄宿，咁樣好快脆咧，咁你換翻個男仔。跟住啊，中意男仔咪自己做翻個頂天立地嘅好男兒咯，即係冇辦法但係佢係中意做到男仔，好似你一樣中意男仔啊。中意咪自己做咯，係咪？但係佢尤其是要話俾佢聽，呢個社會上咧男人有男人嘅功能，女人有女人嘅功能啊嘛。咁做但係佢得男仔女性嘅功能咧，有好多時咧，女仔做唔到嘅。點樣幫阿平變成一個真係頂天立地嘅男子漢？阿平嚟啦，叫佢做多啲運動先啦，做多啲運動，做多啲運動，跟住咧就叫佢話俾佢聽，做呢樣嘅咧好易有呢個末世紀絕症，有呢個三角脈唔好快死，屋企人會好傷心。我又覺得咧冇乜嘢咧，呢個世界上咧，除咗即係男仔就一定要做男仔嘅嘢，女仔一定要做女仔嘅嘢，冇乜劃分嘅，即係除咗某啲生理上面嘅嘢冇得講啦。我知你會駁我呢個嘅。咁如果咧即係我係父母嘅話咧，我或者咧即係寧願佢開心啲啦，由佢自己啦，同埋即係佢選擇咗自己嘅生活方式咧，唔害人冇乜問題嘅。咁啊，5個人咧就有不同嘅答案喎。咁啊，我啊想聽下咧，究竟我哋喺觀眾嘅行列裏邊咧，有冇啲不同嘅見解啦？唔係，一係叫佢去做下消防員啊、差佬啊嗰啲咯，做啲粗魯啲嘅行業咯。嗰啲都唔係好粗魯嘅啫，可以消防員都可以斯斯文文，差佬都可以斯斯文文嘅。好 man 嘅嗰啲，成日講粗口喺你面前先係咁做戲，先係咁斯文嘅啫。我都會贊成個 DJ 嘅講法係，即係有得去。呢度有兩個 DJ 喎，係啊，白小姐對 DJ，黃生係啊，黃生。黃生歪文。即係我都覺得應該即係佢嘅心智係 OK 就冇問題咯。當佢越嚟越成長嘅時候，佢會自己會改變翻。咁啊，我哋咧就有呢個參考嘅片段啦，參考嘅啫，純粹嚇，係咪係我哋自己3個人諗出嚟嘅？唔知啱唔啱？參考嘅答案。嗱，我哋大家又去睇下呢個 camera。其實我覺得而家幾好啊，又温柔又嬌俏，男定女有咩所謂啫？嚟啦！嚟啊，老母我！呢個影咗啦！你做咩留晒鬚啊？有冇中意啊，大佬？平平，我都恨做媽咪恨咗好耐啦。爹哋你啲鬚咧，我打你！我打你。點解你會變成咁啊？其實咧，我係同媽咪諗住咧，就咁樣同你溝通到啊嘛。我要調轉身份㗎啦，好嘛？係啊，我唔要一對咁得人驚嘅父母啊！我寧願變翻男人啦！掂過。翻返來，耶！唔係呢個真係只係一個參考嘅方法嘅啫。嗱，其實未必啱嘅。咁啊，不如咧，我哋就睇下5位評判點樣俾我哋5位嘉賓嘅分數，好嘛？好啊，咁啊，首先就俾邊位好先啦？嗱，我哋俾阿古巨基先啦，係嘛？180分。我自己就幾中意分，我俾200分嘅。哇，好高㗎1380分啊！好嘅，咁啊，跟住我睇下白小姐啦。150分，我俾180分啦。 OK，即係1330分。1330分，好啦，咁啊睇下咧，我哋余主席啦190分，我俾160分佢。 OK，咁就1350分㗎啦喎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咧就係古天樂同啊古巨基兩個人，大家估字頭咧分數都差唔多，180分，咁我俾160分。即係有1340分㗎啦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到威文210分。其實我自己本人咧，我都幾認同威文呢個做法㗎嚇，我俾220分。哇，全場最高啊！1430分，而家係暫時領先緊嘅。好犀利。OK，咁啊5位咧就得咗個分數之後咧，暫時就威文領先喎嚇。不過但係比較上後少少咧，都係1340分嗰啲，都係好似有幾個咁上下啦。啊，白小姐同古天樂都比較係落後少少個。冇所謂啊，咁啊只係相差幾廿分咧，就唔係仲有得追翻。咩咁大不了嘅，咁啊總之我哋一陣間翻嚟咧就非常之多嘅項目咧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要唱歌俾大家聽。冇錯啦，呢個就係 Commercial Break。開始翻嚟啦！好啦，咁就係我哋200大追蹤嘅時間喎。我哋追蹤啲乜嘢啊？就追蹤一個叫做阿芬嘅女仔啊，因為俾男朋友拋棄咗之後咧，咁佢經有自殺嘅傾向，爹哋媽咪好驚，擔心咗。係啊，咩體嚟㗎？個男
男仔。係唔好理佢啦，衰仔嚟嘅，衰仔啊！唔好理咁多，總之我哋要去片睇睇件案件究竟係點啊！但係最緊要都唔係嘉賓，留意啲錯處，我哋有5個嚇。 Camera， 喂，Hi Simon， hello 嚇，我啊芬芬嚇，邊個芬芬？你有冇搞錯啊？唔理人嚇咩話？你要同我分手？唔係啊嘛嚇！你咪同我講啲咁嘅嘢啊嘛！Simon 啊，你知我最 Simon 你吸我線，媽媽 Simon 你同我分手。哦，冇喊，大把男仔世界上冇喊。我好奇怪啊！你知我啦，仲呢個香港小姐譚小華，身材又好過梅艷芳，點解可以同我分手啊？我要死啊！我要死！冇死，你似我後生，冇死。你咁靚，唔使擔心，冇男仔中意㗎，通街都有，放心。你死啊！仲嗰啲就唔啱啦，呢真係一場父女。你知我同阿 Simon 最夾啲啊嘛？你同佢講埋啲咁嘅嘢咧，即係我真係死俾你睇啊！真係，我有時話你啲嘢啦，我應該入去啦，開煤氣啦，撳燈掣爆炸。你冇自殺啊！冇自殺，唔值得啊！你忍，你記住嘛？嗱，牆上面嗰幅畫你睇過，個忍字嚟嘛？舊年生日你送俾媽媽，叫媽媽忍㗎，你都要。係噃，我哋一家人啊！嗱，我哋有黃生嘅陳星啊！得，我要用死吊頸，我要死啊！攞佢！你唔可以為咗個衰仔死！係啊，其實再唔值得啊！你過嚟唞啊！媽媽見到啲靚嘅。你個衰女，開煤氣，你想累死全家咩？呢個靚仔。邊個啊？你死仔！你搞到我女咧，又係生又愛死，我收咗電話去廁所啫。你話你快搞翻掂佢啊！你收咩嘢？啊？點啊？冇啊！你知我最中意你㗎啦。怨氣啊！唉，我邊度捨得你嗰啲錢得㗎？你冇講啲咁嘅嘢啊！唔係我真係死俾你睇㗎。喂，你要死喎！因為我啊買份保險寫我自己嘅名喎嚇，11人。咁你唔死先得啦！你要快啲死啦！我仔攞花樽幫自己自殺。好啦，咁啊而家咧，大家咧睇到呢個片段啦，咁啊清唔清楚咧就冇乜所謂㗎。最緊要大家咧就有冇睇到嗰5個錯處嘅啫。嗱，我哋咧再去一次片，一到嗰度你認為，我知啦，即刻可以撳燈啊！未睇完嗰套片你都可以撳掣㗎喎。啊，先嚟第一個錯處。咁我哋一齊去 Camera。你要同我分手？唔係啊嘛！哇，好犀利喎！邊個？明啊！哦，魚魚感機先，我睇到魚感機上邊先咗落先啦，魚感機先。嗰個姣和智慧咧，呢個電話咧就原本就有個講嘅，後尾變咗冇嘅。有個講。後尾咁快？係啊，後尾咧得條線嘅啫，冇嗰個。係。即係變咗無線電話。冇意思話冇後邊講嗰個。後尾我就冇講。後尾又冇講，初頭有講。即係原本咧啲一開頭嗰陣時咧有個聽有個講，後尾到後尾就係得個聽。咁都有人聽有人講啦，冇咗個講。哦，後尾又得人聽就冇人講。啊，後尾人聽下。個電話冇咗個講，電話變咗嘅。電話冇咗個講，冇個講。個電話冇個講。即係如果阿余生你認為個電話係冇咗個講嘅話咧，你嘅答案就係錯嘅。我係錯嘅，係啱嘅。好啦，我哋睇佢究竟係咪冇咗個講嗱？我哋 Camera， 你要同我分手？唔係啊嘛嚇！你咪同我講啲咁嘅嘢啊嘛！Simon啊，你知我最嗱，本來咧電話就有條電話線嘅，後尾咧再另一個 shot 就變咗一個花灑頭嚟嘅，100分嘅答案。你唔好睇，真係年紀咁大，真係。仲未退化嘅。啊，所謂有眼光，做啲生意成日賺錢就係咁解啦。犀利。好，我哋繼續去睇下第2個錯處好嘛？好，我哋 Camera，我哋入去開煤氣啦，撳燈掣，爆炸。又係錯喎。余生，嗰啲黃色玫瑰花咧，呢個時候就好似係智慧咁樣耷地頭嘅，後尾咧就好似我咁岌高頭行啦。係咁犀利？大嘅。嚇？係嘛？咁快睇到啲桂花就係真唔係㗎？送俾人送得多啊嘛。係咩？係啊。我一早就留意啲玫瑰花喎。但係一開始嘅時候咧，其實
有另外一樣嘢嘅。係啊，因為我哋咧玫瑰花呢一樣嘢咧就留翻晏啲俾你答啦，余生。夜少少先。因為我哋咧就咁我又睇到呢個喎。係啊。你一陣間再鬥快，即係話你哋比試鬥快咁。即係你都算係，威威你都算係第一個上我哋節目發爛渣嘅人啊！你知唔知？我哋係好唔公平㗎。啊，冇乜所謂嘅，即係邊個先到先得萬一嘅啫。個個都撳晒點算啊？係啦，咁啊嗱，而家咧就地道呢個問題咁啊，不如俾你睇多次啦，好唔好？答咗即刻，誒，咁佢係答呢個片段喎。係啊，答呢個片段係咪啊？係乜嘢？志偉過位之後咧，原本佢成個男人聲嘅，但係過位之後咧扮喊咁變咗女人喊咁。嗱，真係所以個啦，即係古巨基咧就藝人，即係藝人啊。同埋擺明好叻嘅演員嚟嘅，好叻嘅即係好知道喜劇應該點。即係佢好熟嘅運作咯。係啊。所以呢啲嘅錯處咧就佢好明白嘅，所以你認為個聲係有問題嘅話咧，古巨基你嘅答案係錯嘅，你特登咁做啊嘛。呢個演繹上嘅技巧嚟㗎。係啊，關你咩事啫？我哋去一去片，俾你睇咩錯處就鉗啊啦！咁入去咧，開煤氣咧，撳燈掣，爆炸！你冇自殺啊！好，古天樂喎。係啊，古巨基係咁嘅。咩問題啊？嗰個掣有啲壞，好似係門鐘嚟嘅，見到凹咗。個掣有啲壞，凹咗入去。你認為嗰個唔係燈掣係門鐘？冇理由人哋話咗係撳燈掣嘅喎。就黏咗落去。係啊，電都電死啦，點會仲爆炸？咁咪新款嘅門鐘咯。即係如果佢認為嗰個門鐘仲喺屋企入邊燈掣嘅話咧，即係我覺得古天樂你嘅答案咧就係啱嘅。係啦，咁啊就係咧燈掣有問題啦。咁啊究竟係咩問題咧？係有問題已經得㗎啦。究竟咩問題咧？馬上解答俾你啫。我哋去 cam 啦。嗱，你留意啦，呢個燈掣點樣凹地咧？其實係手指嚟嘅，係人扮嘅。人扮嘅手指搽白咗嘅啫啊！搽白咗個手指一撳嗰陣時咧就凹咗入去嘅咁啊。100分。OK，我1440分啦。咁啊馬上咧。三個問題。係啦，咁啊馬上你再去3個問題啊！大家非常之簡單，睇就睇到㗎啦。我哋馬上去 cam 啦！我要死條頸，我要死啊！相當於錢啊！估唔估到啊？蛇啊，後尾變咗條蛇啊！即係歌星即係歌星啊！歌星即係歌星啊！一講嘢就揦個咪嘅真係，係咪啊？冇人試過啊！真係揦嘅，要揦咪。唔使揦個咪咁緊張嘅，嗰100幾十分。係咯。唉，少分就揦實曬啦你。咪就係啦，即係如果你認為嗰條繩後尾變咗蛇嘅，咁咪啱咯。做乜緊張揦個咪？嗱，呢個答案都知，唔好唱隻歌出嚟。之前我哋打廣告啊，贏咗就有得講廣告。因為唱嗰隻歌試少少。咁啊，睇下點樣變呢條蛇，我哋一齊去啊 ！cam 啦！嗱，原本真係一條繩嚟㗎，咁但係呢個 shot 咧一掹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換咗一條蛇啦。好清楚睇到啦，呢條蛇仲係真蛇嚟嘅，有劇毒啊！真劇毒嘅不過膠蛇。普通人咧就唔能夠攞嘅，係要有關鍵咁毒嘅先至可以揸翻住同埋我呢條毒蛇。經過長期嘅訓練，大家屋企小朋友唔好亂咁攞，知唔知啊？臨床嘅實驗㗎。係啊係啊，好啦，繼續第4個錯處啦，我哋 cam 啦！你死！你搞到我咧！個忍字調轉咗。即係如果你認為個忍字係調轉咗嘅話咧，我絕對阿顧生你嘅答案就係啱嘅。好啦，我哋睇到個忍字點樣調轉就係 cam 啦！你死！你搞到我女咧又愛生又愛死！嗱，Y 出嘅時候咧係啱嘅喎，啱嘅呢個係啊！好，調翻過嚟啦，已經調轉咗啦。調轉咗啦，即係咁細年300分都注意到嘅話咧，真係呢個真係呢個少年不得了，真係。未來呢個藝術界嘅棟梁啊！係啊，咁啊，即係少少個答案300分就已經係棟梁咗不得了。好啦，我哋繼續去片睇睇下一個。歪明，咦？嗰個玫瑰花原本謝嘅，後來企翻起身。好煩啊！你成日都鬥快撳呢個，一嚟已經想撳啦。即係我覺得咧，但係咁我覺得咧，雖然頭先我哋已經俾咗呢個 priority，即係呢個阿余錦基嘅咁，但係咧，即係佢咁厚面皮，睇下我哋余錦基先生應該攞到幾多分，就同樣俾幾多分嘅啦。即係大家都有啦，好唔好啊 ？OK，大球開心啫，好唔好啊？好，好，我哋去片，究竟玫瑰花係咪有問題？我哋 cam 啦。係 Simon。嗱，大家睇到啦，呢個係最開始嗰時嘅片嚟嘅。嗱，到到後尾咧就已經變為盛放嘅玫瑰，好似我哋一樣啦，100分。咁啊，如果余主席有200分嘅話，威明應該俾幾多分啊？
但係你話頭先話同樣分，咁再加我哋加埋俾咗啲佢咪有？都係冇㗎啦，都係俾翻余主席嗰個分數嘅啫。哦，咁即係200咯。咁梗係啦。大家都200，大家都200分啊！啊，真係抵啊，真係。唔使驚，唔使驚。啊，冇得整啊！驚我。咁咧就嗱5條題目咧，大家都答晒啲錯注出嚟啊！咁但係咧，仲有一陣間咧廣告之後翻嚟咧，仲要講咧點樣可以幫呢個家庭解決個女自殺嘅問題。呢樣嘢咧，其實我就真係嗱，白小姐咧就隱藏實力，一陣間就要表現啊！解決呢啲乜問題咧？夜打俾我啦！就我哋去睇白小姐啦，暫時我哋可以去 commercial break。搞掂啦！好啦，咁啊馬上咧就要幫頭先個家庭咧就解答。如果個女有啲自殺傾向啦，咁啊俾男朋友拋棄啦，睇唔開，點樣去解決呢個問題咧？就請專家先啦。好啊，我哋請白小姐。即係點樣導佢？開導佢嚇。帶佢哋去嗰啲即係生育嘅房間睇下，咁多生命要出世啊，要嚟到呢個世界上享受世界上有好多美好嘅嘢。咁同埋咧，如果為一個男仔嘅話，嗰個男仔就算幾叻，都係一個好普通嘅人啫。咁再俾佢睇一睇呢個世界上真係有好多好美好嘅嘢。如果死咗嘅話，真係好唔抵咯。其實覺得咧，命仔好緊要㗎。咁點解咧？咁因為我覺得命仔唔係淨係屬於自己一個人嘅，係屬於你身邊嘅所有人嘅，即係包括你父母啊，包括你朋友啊，包括你親戚或者一啲可能唔認識你，但係可能都幾關心你嘅人。咁我覺得如果你放棄咗自己生命嘅時候咧，會間接即係好似剝削咗佢哋嘅嘢咯。即係我覺得好唔公平。如果父母能夠咧好好啲開解佢咧，例如做多啲其他社交活動，即係識多啲嘢啊，見多啲嘢開解佢。譬如好似見到我哋雙股咁靚仔嘅原來香港仲好多靚仔㗎，即係除咗曾志偉咁醜怪之外，有好多好靚㗎嘛。應該放眼世界咯，我覺得。放眼世界。係咯，一個人唔係代表呢個全世界，亦都唔係代表全部咯。佢仲要去睇好多嘢，因為佢仲好細。係啊，咁佢屋企人養佢，佢都未報答，咁就死咗，覺得好可惜咯。咁我覺得咁我覺得咧自殺好易㗎，即係要死好易㗎，生存先至難，即係有嗰個勇氣生存落去咧，嗰樣嘢難。不過咧講俾佢聽係冇用嘅，有好多嘢咧即係要自己經歷過自己明先知嘅。雖然咧即係身邊嘅人咧好想解俾佢聽咧，但係唔會明㗎。嗱，上次令佢明嘅方法咧，我都有一個就係咧令佢知道咧，生命咧係一樣好重要嘅嘢嚟嘅，係好多機會嚟嘅，即係你贏一次咧可以贏翻晒你以前輸咗嗰啲嘅。咁啊，即係等佢睇多啲，即係好多苦難中嘅人啊，或者生命裏邊好美好嘅事啊，咁佢知道咧，即係死咧好慘嘅。咁即係生命留翻條命喺度咧，仲有好多嘢好做。頭先咧咁多答過啊，我哋去一去片，睇下啲專家點樣講嘛。其實咧，因為咧就有個訪問咗個真實成功嘅個案啦，就由阿林美君咧就去訪問過佢。訪問咗佢爹哋媽咪嘅。係啊，咁啊睇下佢哋足之點樣解救咗阿平呢個問題啊。咁啊林美君已經知道答案啦，不如由你去一去 Cam 啊。係咧，伯母啊，嗰次阿芬自殺咧，咁你救翻佢啊？咁之後情況點樣啊？其實佢初時咧情緒都好唔穩定㗎，咁我哋兩公婆咪輪流留喺屋企陪佢咯，同佢傾下偈啊，開解下佢咯。係咧，咁你用咩方法令阿芬唔再自殺㗎？我最緊要知道生命寶貴，所以我專登帶佢旅行，一方面等佢散下心啦，同埋等佢睇呢個世界其實係幾咁廣闊，幾咁靚。同時我帶佢落地方行，等佢親身體驗下嗰度啲細路喺咁惡劣、咁窮困環境之下都係咁生活。個女自從去完旅行之後咧，其實佢明白到自己好幸福㗎，咁佢唔應該糟蹋自己啦，咁同埋咧就唔好話喐啲人自殺啦。佢而家咧都成熟咗，開朗咗好多㗎啦，我哋兩個都安樂晒。咁呢個身體力行去體驗生命寶貴嘅方法真係唔錯喎。希望咧所有曾經自殺或者企圖自殺嘅青年朋友咧，好好咁諗清楚啦。唔該曬兩位。睇睇啦，我哋啲嘉賓評判咧就點樣俾分我哋啲嘉賓啦嘛。好啦，咁啊首先咧就俾古巨基先好嘛，190分古巨基。咁我俾咁啦，加翻啲啦，180分啊。OK。咁啊加埋去1670分嘅分數入邊咧1850分。1850分。好，咁啊跟住我哋睇下白小姐啦，就係220分。好犀利啊！暫時啊呢一回合最高。咁啊，我都俾220分。好嘢，1770分㗎咯喎。Wyman整爛咗人哋嘅分。Wyman真係唔抵得人嘅。妒忌人。佢一次間篤少啲啊咁啊，係1770分㗎。好啦，咁啊跟住余錦基余主席200分。
咁170分佢啦。好，170分加落去啊！咁啊，袁先生總數係2020分嘅。咁都佢點解會幾啊？哇！佢而家最高嘅嚇，有啲驕傲，你睇佢個樣有啲驕傲。你幾得戚佢？好啦，我睇下古天樂啦。190分喎。我係想扣10分咁，我自己就俾少啲分嘅，咁你俾130分啫。咁有130分60分啊，都好高啊！疫情贏埋余主席啊，佢而家最高分啊，暫時。佢頭先答嗰個300分題目好犀利啦，係嘛？跟住就到文偉王啦，歪文咗個名，250分啊！呢個計喺我哋嘅節目嗰度咧，如果冇記錯係第2次人攞滿分嘅。係啊，我只係俾220分嘅啫。哦，少少都有。咁有2100分，而家歪文係暫時最高分啊！其實我覺得咧，即係有時答先咧，就我其實尊重錯咗啊！即係俾白小姐答先咗咧。專家係擺最後。係啦，咁啊反為咧就令到大家咧都揸住佢個論點咧，就大家咧就都攞嚟用下。攞嚟胡思亂想咁樣。喺呢度咧，我覺得我自己再應該加多50分俾白小姐。再加白小姐50分。咁有1820分嘅。好，多謝。最後一個環節講是講非，絕對可以追得上嚟嘅。不過而家先嚟睇下我哋嘅開心無敵大家庭。冇錯，講咩？就係講最豐富嘅獎品喺呢個項目裏邊一定會出現。咁我哋睇下先介紹呢個安德尊係啦，介紹我哋。有請安德尊。哎呀，我又嚟啦！無敵大家庭啊，同我拍手掌歡迎啊！好啦，介紹下兩對家庭先啦。係啦，企喺我左手邊嘅咧就係紀生同埋阿紀太，拍手掌啦，多謝手啦，多謝嘉賓。咁喺我右手邊咧就係阿麥生嘅兩叔嫂啦，大家俾掌聲佢啦，好嗎？諸位。咁啊，今次係啊，你知唔知考乜嘢啊？考醉啊嘛。係啦。考邊個飲得醉得太快啊嘛。嘉賓之醉啊！哦，嘉賓之醉，即係一陣間我哋會出個題目，即係譬如話嘉賓之最尖乜嘢咧？咁你自己咧就揾緊補埋一粒，粒完咗我先話俾你聽。原來我哋講緊咧係最尖指甲，又可以話我哋係揀最尖嘴利。咁今日唔知你唔知我哋後邊嗰啲係乜嘢嚟咁啊？但係你憑自己估咯，嘅構思去諗下係乜嘢，咁你笠落去啦。係啦，咁啊首先要講講咧，大家都有頂帽啦，去笠啲嘉賓噶喎。咁啊麥先生同麥嫂啦就係粉紅色帽嘅，咁啊紀先生同紀太咧就係橙色帽嘅。係啊，咁因為着到西裝顏色係襯翻啲帽嚇。好，咁啊馬上開始，第一對咧就係我哋揀最少啊！一個就笠古巨基，一個就笠歪文。我哋嘅問題就係最少筆畫嘅名。哎呀，咁即係話咧，粉紅色帽麥先生同麥阿嫂咧就揀啱咗啦。係古巨基啊！咁我哋得到10分嘅嚇。係。好啦，咁啊第二對啦，第二個就係話最高啊！誒，趕住我都可以笠埋落去㗎。如果你認為係就，大家都揀白韻琴。最高嘅高踭鞋係白韻琴小姐冇錯，好嘢啊！咁兩隊都啱喎，大家都加10分啊！好啦，咁啊跟住我而家想講一樣就係最大 size，或者 size 啦，或者係又笠落去又同埋。係，我哋專登俾曬 tips，大家都知道啦。我哋講緊最大 size 肚腩嘅就係錦基主席啊，冇錯，大家有10分。OK，好嘢。好啦，第4題啦。最多啊！最快粒啊！古天樂最多係啦，可能最多首飾啊，最多皺紋啦，係啊，最多搞笑嘢啊，最多騷擾啊，最多魚。好啦，最多魚。今次咧，我哋就係話最多耳窿係邊個？係白韻琴小姐。哦，冇錯。其實咧，初我哋以為係歪文。歪文都有耳窿㗎，好新潮㗎佢。但係後尾經我哋數過之後咧，發覺白小姐多一個。呢個係臨床實驗啊。係啊，好啦，最後啦，加油咯喎，紀生啊！如果你贏翻呢題咧，1-1可以再嚟一次啊。跟住係最輕嚇，大家都估佢啊！我哋係最輕最輕審啊！最輕審咧，其實咧就古天樂同埋古巨基咧就都爭到甩髀咁滯㗎啦。好嘢！錦基咧就揀住自己第手啊，唔好意思啊。我哋已經捉到咗其他嘉賓。歪文以前有頭髮嗰陣時，應該係最輕審佢嘅，不過而家睇光咗個頭咧差少少。咁啊，古天樂咧因為高過阿巨基少少咧，我暫時我哋當佢係最輕審先啦嚇。咁啊，所以咧就古天樂都係啱嘅。咁啊就咁啊，即係話咧，麥生麥太咧就係麥生麥太咧就答啱4條啊，咁啊40分。40分。係啦。
咁啊，幾生幾太咧就得30分啫，真係唔好意思啊。其實都係錯咗第一題。好啦，咁啊，恭喜你啊，麥生，咁請過去安德村嗰邊咧就準備一下，撳一撳睇下你哋想得到乜嘢獎品啦。麥先生、阿嫂，嗱而家呢度咧有個電仔度，你撳一撳咧，睇下你一間去嗰個百貨公司度咧邊一個部門嗰度啊嗱，撳啦，嚟咧撳喺呢度，1、2、3，哎呀，床上用品部啊，恭喜你啊！床上用品部。係啊，結果咧就揀到一樣嘢咧，就大家唔能夠同用啊，因為呢個係數嚟嘅啫。係啊，都係同個 friend 嚟啦。係啊，同埋翻埋嚟喎，大家攞翻去，大家分開用啦，係嘛？好啦，我哋轉，馬上帶阿麥生、麥太去啊。好啦，拜拜。好啦，我哋講得到啲乜嘢啊？麥生麥太咧就有機會咧得到呢個先施公司購物禮券，價值15000蚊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一陣間咧，我哋就會狂搶行動啊嚇！咁啊，暫時我哋可以去 commercial break。海鮮飯來！好啦，又係我哋咧做娛樂圈講是講非嘅時間，專講人哋秘密嗰啲嘢。係啊，揭露你私隱㗎，點解心嘢嚟平衡嘅咧？即係正常人咧都會有啲好奇心噶嘛，係咪？即係我哋而家為咗滿足你就有呢個 item。冇錯啦，咁啊亦都係我哋爭最後嘅。哇！你將啲位跳嚟跳去。佢興奮咧就而家知道。好啦，其實我哋而家拉得好近嘅，只要你答啱一條咧就100分，答錯就冇分。扣分。係啦，咁我哋總共咧就問10條。問晒10條，咁啊其實咧就而家相差咧100-200分係好少嘅事情啫。咁我哋會專人咧就 mark 低嘅，咁啊最後決勝負就係呢個環節嘅咯噃。好啦，咁啊睇睇大家咧識唔識玩呢個遊戲？如果答啱咗，大家做咩動作啊？耶！冇錯啦，啱就咁樣。如果答錯咧，因為錯就咁樣。OK。好啦，我係超人㗎嘛。好，而家馬上開始啦嚇，大家預備好。第一條題目就係熱咖啡呢一隻歌啦，原唱者係咪周慧敏啊？唔好答唔係啱㗎嚇。大家都有分下。王菲嘅真名係咪黃靜雯？好啦，咁啊而家咧即係證明咧古天樂咧就錯咗㗎。你係點樣啊？其餘4位都啱。其實咧，王菲嘅名係真名嚟㗎，黃靜雯先係佢藝名。呢個答得最徹底嘅咧就係 Y Man 啦，一早就已經擺定個錯處喺度。黎明嘅星座啊，係咪人馬座 ？OK， 咁啊古天樂就唔答啦。咁啊即係證明咧就係呢個咧就係阿白小姐同埋係啱嘅。古巨基咧就啱咗嘅，因為佢真係咧就係人馬座㗎嚇。我係人馬座。OK。咁啊！請睇熒光幕啦！呢個着住泳衣嘅美女啊，係咪黃淑儀啊？好性感啊！1、2、3，係咪？好啦，有3個話唔係，2個係。咁啊，如果認為係黃淑儀咧，就係錯啦。呢個就係1968年嘅李思琪先啱。犀利咧！未出世啊，我哋係。好啦，咁啊，最近汪明荃公開承認嘅男朋友係咪羅家英啊？哦，咁啊，歪明話唔係。咁佢承認係邊個啊？係咪你啊？佢有公開承認咩？有啊，公開承認咗啦。咁啊好啊，咁啊就係一個錯咗嚇，咁 OK，咁啊其餘4個啱噶。黃興平嘅爸爸係咪黃宇啊？1、2、3，好啦，咁啊全世界都啱。吳君如嘅英文名係唔係 Sandra？係啊，歪明一定知啦。好啦，咁啊古天樂就錯咗啫，全部都係啱嘅。佢英文名就係山楂 Sandra。鄭少秋係咪有4個仔啊？1、2、3，冇錯啦，全錯㗎，佢全部都係女嚟嘅。好啦，咁啊，梅艷芳今年係咪31歲？冇錯，係31歲，大家都答啱啊！袁詠儀嘅花名係咪袁靚靚啊？係啊，1、2、3，全部都啱嘅。周星馳係咪吳孟達嘅契仔啊？冇錯，係錯㗎，佢應該係吳孟達嘅契爺先啱。曾航生嘅爸爸係咪叫做曾志偉啊？1、2、3，全部都錯晒。爸爸叫曾志偉啊！嗱，呢樣嘢你大家都唔知啦。佢個名叫曾志偉，唔係我咁解。係同名同姓。之前有講過㗎，大家都錯晒。好嘢，開心啊！佢哋錯。OK。好啦，咁啊睇睇啲分數啦。電腦顯示咧就係話咧，我哋由呢個古天樂開始啦嚇。古天樂咧就係總共咧答啱咗8條嘅，總共得800分。即係有2860分啊！2860分。咁啊，而 Wyman 咧就係答啱咗9條嘅，咁啊總共咧就係900分。咁即係有3000分啦噃。咁跟住就有個3000大關啊！古巨基啦，古巨基咧就答啱晒10條嘅，得到1000分。咁有2850分啊！2800分答啱晒都係2800分嘅。好啦，咁啊，白韻琴小姐咧就答啱咗11條。
哦，我哋總共係12條啊，對唔住啊，總共12條，咁啊，原來答10條都唔係啱晒㗎。咁即係總共有11條答得最多㗎啦。11分有2920分啊！都唔贏唔到啊！哎呀！好啦，咁啊睇下余錦基啦，余錦基余主席咧就答啱咗9條，總共係900分。咁即係有2920分。咁而家贏咗嘅就係Wyman，係嘛？係啊，恭喜晒你啦！咁你將會得到豐富嘅獎品嘅，包括係霹靂無敵大獎就係 CC 公司購物禮券1萬蚊，同埋我哋嘅黃金時間嘅分半鐘俾你任賣廣告任講乜都得。 30萬嘅黃金時間啊！好犀利！咁啊，我哋一陣稍後咧就你係準備下，準備講乜嘢？我哋而家咧就先去一去呢個公司睇睇咧，即係安德尊帶住2位麥生麥太咧就瘋狂大搶購，有請安德尊。安德尊唔該。安德尊準備好未？安德尊。安德尊。喂，好啦嘛？點啊？你哋嗰邊？我搞掂啊，志偉。好啦，咁啊隨時出發可以去搶購啦。係啦。喂，志偉，我係嚟咗啊，聽唔聽到啊？聽到啦，咁你嚟啦。係啦。揮手啦。Hello。阿麥生阿嫂啊，你2位準備好未啊？準備好。有冇揀啱心水啊？揀啱。啊，揀啱心水，我哋準備咯嗱。我哋一齊叫啦！1、2、3，開始！哇！大家我見到阿嫂咧已經行到好前行咗去啦，跟住咧麥生追到好後，哇！做乜去？喂，而家100公尺長跑啊！跑得唔遠嘅。而家我哋見到阿嫂咧攞咗2張毛氈啦，床上用品啊！嗱，一個2張氈，另外阿麥生咧就攞。今年冬天佢一定咧就唔怕凍啦。係，冇錯，你快啲啊！係，仲有40秒啊！嗱，你再去咧，再鋪到去。我見到阿嫂咧，而家攞嘅氈啊，你係咪氈嚟㗎？床冚嚟嘅。嗱，千祈唔好爆煲啊！我話俾大家聽啊！嗱，你唔緊要啊，你中意攞就攞啦。唔好攞呢啲啦，阿嫂啊！阿叔攞。但係我話俾你聽啊，千祈唔好過15000蚊喎！嗱，過咗冇15000蚊咧，爆煲咧就乜嘢都冇啊！嗱，繼續攞，繼續攞，唔緊要㗎，攞啦，快攞啦！嗱，可能未爆煲啊！阿嫂夠未啊？嫂，收夠啦，夠未啊？阿麥生夠啦，阿嫂夠未？嫂，仲攞唔攞？夠啦，好啦，唔使數啦，夠鐘，夠鐘，好嘢！睇嚟咧就呢一對咁嘅家庭咧，亦都係唔係好貪心，好似心中有數計住咗咁。係啦，咁啊可能我哋成日行百貨公司咧，就了解晒，可能佢嗰2張氈咧就好貴下嘅，可能係摩靴，成個禮拜日都行計定㗎啦。7、8千蚊一張氈都唔定啊，然後先攞啲平嘅床單啊。係，博小姐，起碼我諗咧都冚過世㗎啦呢啲。志偉啊，嚇，百貨小姐而家計緊啊，你估有幾多錢喺度？我估呢度啊9000零萬一啦，萬一啦。萬一咋？唔睇1萬至8萬一啊！啊，萬一如果爆煲咧就冇㗎啦。係啊，阿麥生同阿嫂啊攞到好多羽絨被啊、氈啊、多用被啊、床笠啊。嗱，爆煲唔好話我啦，唔好話我啊！我都未試過咁樣嘅。阿嫂你嚟啊，你自己讀啦。嗱，1、2、3讀啊！13007啊！冇事啊！13007啊，好嘢！恭喜晒你！恭喜，非常之有眼光啊！咩嫂啊？係啊，非常之有眼光嚇！係有眼光啊！即係攞被攞床單，好似攞到13000幾啦，唔簡單啦！好啦，志偉，我哋玩完啦，你繼續遊戲啊！哦，你哋玩完啦，好啦，我哋你玩完啦，你玩完啦，係啊，佢又係。好啦，咁我都專嚟玩完啦，咁但係我哋嘅節目未玩完，因為咧我哋仲要等咧就話 Wyman 30萬未行。係啊，講分半鐘嘢，究竟佢想同我哋講啲乜嘢咧？我哋俾啲掌聲 ，Wyman！多謝晒，坐低先計㗎。呢個阿古天樂送俾我嘅就開始計㗎啦嚇。好啊，我會幫你計。馬上計，滴答滴答，開始。首先多謝 TVB 啦，俾呢個機會我啦，有機會可以喺度講嘢啦，咁啊知道價值不菲㗎啦。咁但係咧，我諗平時咧大家睇節目咧，咁啊睇咗咁多集《開心 Family》咧，睇嘅時候咧可能好開心，開心得好緊要。咁但係咧，即係有冇諗過其實點解要做呢個節目咧？咁啊冇人話過俾我聽㗎，我估啦嚇。同好多節目都一樣㗎啦，我諗呢個節目尤其啦，就係希望我諗你睇完之後咧，真係可以同你屋企人咧有多啲嘅溝通啊，或者咧可以即係提醒你，唉幾耐冇睇過你屋企人咧，幾耐冇同過你屋企人咧分享一啲你自己嘅嘢咧咁。咁我諗即係譬如今晚睇完咧，大家可以就望一望，即係如果你身邊咧真係咁有榮幸咧，你屋企人喺度嘅話咧，即係例如爹哋媽咪啊，即係喺嗰度嗰個啊，嗰度嗰個媽咪啊，舅父啊。婆婆啊、兄弟姊妹、情人啊，或者好朋友啊，咁即係喺晒度嗰啲咧。嗱，你不妨咧呢個時候咧，擰個轉頭望過去睇一睇佢個樣，然之後咧，你會發現咧，可能咧你已經好耐冇睇過佢個樣啦，你好耐冇即係跟住佢個人嘅變化啦。
咁啊，我諗你即係望清楚啲，然之後咧諗下陣間帶佢去邊啦。我諗你好耐冇試過㗎啦，真係試下，真係希望開心可以翻埋你嘅 family 嗰度啦。咁啊，我都有我自己好關心嘅人㗎，咁啊包括咗我爹哋媽咪啦，我細佬啦，咁我啲好朋友啦，即係進念嘅一班好朋友啦，商台嘅一班好嘅同事啦，基本上係朋友嚟嘅，或者屋企人嚟㗎啦，都唔單止係同事嚟㗎啦。咁或者係我自己一啲即係以前讀書嘅時候嘅朋友啦，甚至即係唔知邊度識翻嚟嘅朋友咧，全部加埋啦。咁我諗仲有10秒。我諗平時可能冇乜機會同你哋講晒呢啲咁樣嘅説話，但係今日我想借住喺呢個機會嗰度咧，你哋睇到嘅話咧，就同大家講一聲好衷心嘅。我俾時間你，唔急。唔緊要，我就係等嗰3秒講完。3、2，我愛你。好嘢！好感動啊！我愛上你啦！我認為即係我做咁多集咧，我真係我服咗。Wyman講得太好啦，多謝，多謝晒 Wyman。我哋再俾啲掌聲佢好唔好？咁好多謝今晚其餘4位嘉賓，亦都非常之多謝你哋嘅光臨，更加要多謝我哋現場嘅嘉賓啦，係嘛？係啦，咁臨走嘅時候咧，就記住攞我哋送俾你嘅禮物喎，就係 VO5 美髮護髮系列同埋 Mori 沐浴樂禮品包嘅。冇錯，最後多謝咩？多謝我哋屋企嘅家庭觀眾。係啦，因為有你哋嘅收睇，我哋嘅節目先至得咁長壽啊！我哋下個禮拜開心翻埋來再見啦，拜拜。